聰明茶座咧有佢意思嘅，咁聰咧就係代表咗智慧同埋聽力啦，咁而明咧其實代表緊力量咧同埋聲音嘅。聰明茶座咧除咗提供咗一啲崗位俾聽障人士之外咧，咁其實亦都係一個平台去發掘佢哋嘅一啲長處。咁就好似阿 Karen 咁啦，以往佢淨係可以喺水吧裏面咧靜靜咁樣去到沖咖啡，咁但係我哋都會鼓勵佢啦，去考翻一個咖啡師認證嘅牌照，咁令佢咧增加佢自信同埋實現翻佢哋嘅夢想。有時咧我哋即係啲聽障人士，佢哋可能會讀唇啦，咁有時都會有少少誤會嘅。記得咧有一次有個客人就話佢自己個名叫做彤彤，咁但係同事咧可能就聽錯咗蟲蟲喎，咁咧但係客人聽到又覺得好得意喎，咁其實有時呢一啲都係好得意嘅事嚟嘅。咁啊，適逢今年咧就係30週年嘅紀念啦，我哋都希望咧借住呢次機會咧，將咧共融呢個信息咧帶俾大家。